啦，直播室裏邊咧得翻拿度同埋阿和確樹喺度咁嘅，咁我哋開始我哋嘅廝殺啦，事不宜遲啦，聽聽第一條嘅廝殺題目。請用20秒時間詆毀對方。即係聽見詆毀呢兩個字好笑嘅。我哋由阿萬成仔拿度開始先啦，20秒啊，嚟啦唄。細個咧就會俾人嚇，講得多咧會俾人鬧全家啦。咁咧我對手咧身體咧就十分虛，英文又係講得衰，溝通唔到咧就俾佢累。足球知識咧就比較衰，傑斯都話係巴西裔，碧咸就得16歲，所以大家咧就應該唔好揀佢。OK，佢啲真係俾人污害死，佢呢個唔止係詆毀咁簡單，即係淨係人身攻擊，係引你出嚟，你過嚟，啪一巴咁埋嗰啲啊。OK， 嗱頭先係唔敢望個和確樹嘅，直情講嘅時候啊，係啊，輪到和確樹啦，你得未？聽見聲音就開始嚟啦嚇。聽你把聲又幾好聽，身光頸靚又是正，最弊頭腦又唔夠精，睇你就知冇得贏。未去已經為你驚，不如留翻去香港聽 FM 啦。我中意佢做咩嘅啦咁樣。好，俾分。俾一拿度先。OK， 2-0。好，到我啦。2-0。因為拿度咧唔夠膽望過去講，我覺得嗰個爭少少啊。好啦，到和確樹。3-0。好。3-0。哦，因為和確樹咧夠膽望住，同埋我中意佢最尾嗰度啊 FM 大家聽眾咧可以上嚟MY903嗰度咧幫手我哋咧投票㗎，即係俾今晚究竟和確樹高分啲啊，定係拿度高分啲啊 ？OK， 我哋嚟咗第二條咯。如果喺球場失散咗，你會用咩方法揾翻我哋呢？ OK， 嗱，即係嗰句啦，我唔會俾我電話號碼你㗎，亦都唔會得到我哋任何嘅聯絡嘅。假設大家而家睇波失散咗啦，你會點揾翻我哋咧？拿度咁咧就球場咧，通常有個人咧就開咪講邊個換人啊咁樣啊，我就會上到去個咪嗰度搶咗佢，嚟用好似遊樂場失散咁把聲咁講。你有冇可唔可以解釋下點上去嗰個位度咧？你點解覺得可以上到去？同埋嗰個咪個位大約係邊嘅咧？即係我睇咁多年波都唔知。通常咧應該都係 VIP 位隔離。VIP 位隔離嘅，你好易去到 VIP 位嗰度嘅。呢啲係鬼鬼祟祟啊嘛。鬼鬼祟祟咁樣。OK， 阿到啊和確樹嚇。我會掟啲錢上天，等啲人留意住我嗰邊，跟住成班衝嚟搶錢，你哋實見到我嘅。嗱，問題就係你有幾多錢啊？係啦，你帶幾多錢佢咧？唔一定係真錢噶嘛。哦嚇，假錢就係入境嗰方面有少少問題，你明唔明白咧？偽鈔呢方面嗰時候，你見翻我哋唔認你嘅喎，你可能俾人拉緊。咁為咗實現去英國掟啲真錢，掟真錢。咁其實你夠錢㗎啦，你唔使揾翻我哋自己去。唔啦，一齊翻屋企好啲喎。OK， 喺個球場上面向掉，咁跟住之後咧就引起注意，引起注意嗰陣時候，我哋都未必會望到嗰啲㗎。同埋引起注意，啲人圍住你爭錢㗎嘛，好大聲咁，好尖叫㗎嘛，啲人會烏嘅，係啊，咁就知道有個香港仔嗰個。唔係啊，你要留意，跟住行過嚟有機會。有OK， 好，我哋俾一分啊和確樹，唔係阿拿度先。2-0。好，我都一樣。2-0。好啦，到阿拿度嗰個咧，即係比較天方夜譚少少咁樣。好啦，到和確樹。2-0。好，到我啦。2-0。即係佢嗰個方法好嘅，但係即係又係太天方夜譚。我大膽講句，兩個都差。抌錢喎真係。好，大家繼續投票啊！好啦，第3條。如果我哋夜晚肚餓，你會煮咩俾我哋食啊？呢個好關心㗎。我都係咁話。好，拿度你講先。咁咧，我10幾歲啊，唔係識煮好多嘢。咁咧，通常而家啲酒店啊，好多時都有個電熱水爐啊嘛。係。我細啊，不過都可以打邊爐嘅。打邊爐。咁啊，買定啲湯包，啲料咧。係。就去到先買。去到邊度有得買㗎？請問。market 嗰啲咯。market 嗰啲有得買。如果我想買包牛丸，應該點講咧？同嗰個售貨員 ，Excuse me。波咯，靠波咯，靠波咪牛丸咯，做咩啊 ？OK， 而且可以圍埋一齊增進感情啊。哦 ，OK， 即係打邊爐就好易增進到感情嘅，係啊，係嘛？你係咪真係知道我中意打邊爐嘅咧？平時都真㗎，我唔知啊。你中意打邊爐？我中意打邊爐㗎，但係佢話唔知啊，佢話唔知啊。OK， 好啦，到和確樹。我會整個冷麵俾你食，因為啲冷麵咧又唔會太肥膩，又唔會太飽，一
飽一滯瞓唔着咧，聽日冇心機睇波咧就唔得啦。係咁，個冷麵喺邊度買㗎？啲麵可以喺香港買，香港買過去嘅咁樣，咁啊點整啊？即係一嚟揾啲冰咁樣加冰就算得㗎啦。係煮熟咗啲麵，然後擺落雪櫃凍爛一爛先，跟住然後加醬汁就得。咁你香港整定大概都得啦。咁啊會縮㗎嘛，唔衞生唔好啦。OK，好俾分啊！拿到3-0。好，到我2-0。本來再高分啲嘅拿到，但係問題咧就係因為佢，我問你，你係咪知道我打邊爐？我唔知喎，嗰下有少少嘅咁樣。好啦，到黃確特嘅咁樣，黃確樹啊3-0。好，到我啦。3-0。冷麵係一個唔錯嘅諗法嚟嘅，不過我最近減緊肥。佢最開心嘅就係話我唔會香港大個，因為會縮啊嘛。我中意嗰下嘅。好啦，去到最尾一嘢啦。黃確樹以16球領先緊拿度嘅13球，領先緊3球，仲有最尾嗰一條同埋加埋呢個網上邊啦咁樣。好啦，去到最尾呢條題目啦。假設周海光、阿布仲有監製光仔3個一齊跌咗落泰晤士河，而你只可以救一個上嚟，你會救邊一個呢？點解啊？拿到光仔，即係我哋監製，係點解咧？即係可以衰啲講，如果唔救你哋嘅話，咁呢個節目咪冇人主持咯。我救咗佢，佢可能想同我報恩，俾我坐正做主持啊！哇，你真係幾衰喎！呢個講法係咯，真係衰啲講你係真係。冒住攞0分嘅，真係幾衰喎！你呢個即係救咗佢嗰陣時候，我哋死咗都唔緊要噶啦，跟住你係上位咁樣，係嘛？係。你睇好多嗰啲古惑仔嗰啲漫畫㗎。唔係。OK，黃確樹，我同佢調轉，我都係救監製，不過呢，因為冇佢又冇呢個節目啦，我冇得上嚟。但我對佢有恩，因為佢整咗呢個節目搞我一上嚟玩，所以我會救佢先咯。哦，即係你意思就你感恩所以救光仔。哦，OK。而家拿到就希望光仔感恩。真係唔該晒啊！我唔出呢兩個位。OK，好，俾阿拿到先。1-0。我講得出做得到。0-0。真係爭啲啊！拿到你最尾呢一個，你直情係講出嚟嗰陣時候，個心態壞咗啊！好啦，到黃確樹。2-0。好啦，我中意佢嘅感恩啊。3-0。同埋有少少傲骨啊！講出嚟嗰陣時候啊。OK，我哋轉頭翻嚟咧，加埋呢個網上面嘅評分，就知道今晚咧究竟拿到贏定係黃確樹贏啦。球來球往，交換球衣。今日香港甲組足球聯賽開鑼，揭幕戰南華對公民，我去咗睇啊！嗰場波，咪好似我哋節目名一樣咯，球來球往，冇其他啦。我講完啦，希望一陣英格蘭對安道爾可以精彩啲啦。唉。今個夏天嘅轉會市場可以話係好戲在後頭，不過最令我留下深刻印象嘅，並唔係羅賓奴戲劇性地加盟曼城，令我留下深刻印象嘅交易分別有2宗，呢2宗交易既殘酷，但係又富有人情味。講緊嘅就係胡禮菲納斯重返曼城，以及董方卓重返母會大連實德。當年胡禮菲納斯同埋董方卓平地一聲雷，一躍龍門，一個上車，一個入魔，係威係勢。不過喺幾季以嚟，2位球員都未企穩陣腳，終於好殘酷地俾球會送走。好彩嘅係喺殘酷入面仲有啲人情味，佢哋都可以翻自己嘅母會繼續踢波。喺今個夏天，C朗、艾迪巴約2位見利忘義嘅球星大跳草裙舞。曼城同大連實德2支球隊話俾我哋球迷知，原來球壇仲有人情味。場內嘅球來球往令球迷熱血沸騰，至於場外嘅人來人往就話俾我哋知，足球運動唔單止係熱血，更加重要嘅係一啲都唔冷血。波係圓，但係波係唔會講得完。下星期6同樣時間再見。如果有緣。
係咪有結果啦？已經今晚我頭先立一立嗰陣時候咧，相當之激烈㗎。我哋係幾多分先㗎？我哋本身呢度。我哋本身咧，阿和確樹就係和確樹21，係拿度就14嘅。爭7球嘅喎。係啦，加埋出邊咗啲網上面嗰啲之後咧，成績係點啊？和確樹62，係拿度56。和確樹好啦，咁我哋今晚咧即係贏咗出嚟嘅咧就係和確樹啦。係咁啊，史高 B 同和確樹咧，下個禮拜會交我哋最高分嘅 Miss Football 同埋一位俾題目我哋嘅球迷咧，冇錯一齊嚟最後嘅大比拼噶啦。咁下個禮拜大家留意住聽啦。Thank you 啊，thank you 晒大家，thank you 和確樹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OK，好啦，下個禮拜再見。